大家好啊！26年嘅1月啊，呢啲拿破崙貓仔咧已經係30日噶啦。好啦，睇下健唔健康先。咦，都應該健康嘅，冇問題。呢隻咧就係貓爸爸，貓爸爸金漸層啊。好啦，帶你哋出嚟曬下太陽啊，行下都好啊。係咪好得意咧？係，真係細嘅寶貝仔咧，尤其是矮腳啊，係零舍咧，吸引，睇好耐好耐都唔會厭嘅。咁啊，尤其是大眼啦，圓碌碌啊，呢隻，哎喲，好得意，好得意。哎呀，改咩名好咧？未諗到，係伸隻手出嚟啊！嘿，喂，貓爪啫，呢隻新隻貓爪，係香港出世嘅，咁啊易唔易養㗎？咁啊，拿破崙應該咧係適合香港嘅細嘅環境啊，咁佢哋會自己保護自己，會經常匿埋嘅。好啦，媽咪，呢隻美短係前任媽咪，呢隻係拿破崙，係真係佢哋嘅媽咪嚟嘅。咁啊，真係好矮嘅喎，隻腳幾短啊！你真係好矮嘅。好啦，已經睇到都係晒出汗。俾隻貓腳嚟睇下，俾我自己。